今次嚟到見面祭咧，又係一個年度好難得嘅時間，可以同 Mirror 直接咁見面啦。咁都有啲同Mirror 有關嘅問題想問下你，即係喺過去嘅日子裏面，有冇啲時刻係你俾 Mirror 鼓勵到，俾佢哋觸動到、感動到嘅時刻？鼓勵到就成日都有，成日都有，即係因為佢哋咧擺喺我哋擺時間喺我哋身上面就係太多，跟住之後就會成日好擔心佢哋咯，會即係擔心佢哋係啊，即係比我哋更早到現場啊，比我哋更遲走啊，即係有好多應援嘅準備，咁所以都感動嘅，即係每次見到佢哋嘅親手寫嘅信啊，做嘅應援啊，全部都我都有睇咯，係啊，咁所以係。有好多時間都會感動。咁今日應該再有多啲感動，因為我哋個信件收集箱都會有一堆嘅信件，又會再拎俾你今晚翻去慢慢細。同埋嗰個咁唔怪得知啦，有食應嘅話，一定係攞好多盒翻屋企。再加紮嘅，即係啲應援嘅食物，你就可以攞翻去嘛。哦，係。咁即係年度嘅難得嘅機會，如果係同佢哋面對面講一啲嘅説話，又最想同我哋講嘅係。多謝咯，多謝你哋每一位由我哋可能寂寂無名啦，即係有可能有好多人支持咗7年啊咁樣嗰啲咧，即係成日同我哋講，跟住係好窩心嘅一件事咯，即係好多謝你哋咁多年都對我，又或者我哋不離不棄，多謝。感情説話除咗講出嚟，當然可以憑歌寄意啊！不如我哋就將舞台交俾柳應廷。咁長嘅朋友咧就唔使擔心，其實都係有新歌聽嘅。送俾你哋大人之後。真的新世界，問我可察覺愉快，累了總會記起無拘無束疾風中，別離碰釘碰壁來作怪，得到教訓，憑直覺無妨理解，天天穿起世故，但這盔甲已崩壞。當起天真怪獸，讓我將童年到底，放棄出街那資格可不可？任我好問好奇，就算錯，請不要怕，隨便途幻無定界闊大。喝醉的晚上，亂發洩一切，就怕太深層處給攤我徹底。愛好立場信仰直覺，眼淚志向渴望，練習成慣性害怕去面對這赤裸，走聲看鏡內一絲不掛，而無病自救，何以是我？西裝穿起世故，讓我一霎眼長大。逼真的新世界，問我可察覺愉快，累了總會記起無拘無束疾風中，別離碰釘碰壁來作怪，得到
教訓，憑直覺無縫理解，天天穿起世故，但這盔甲已崩壞。當起天真怪獸，讓我將童年倒帶，放棄進階那資格可不可？任我好問好奇，就算錯，請不要怕。隨便途幻無定界，更輕快。其實怕回看一眼，發現多喘氣得到的，也只得片面。我面都忘了今天，終點卻是起點。當初很想變大人吧。裝不起的世故，未情深那套衣服，或太怪。當起天真怪獸，直接將童年倒帶。再次勇敢去相信，可不可？任我好問好奇，就算錯，都不再怕。從來如孩童地過，教術成見解，對觸